家好，咁依家我哋會有第二個 drama， 就係講關於賭博嘅。現在我們有第二個話劇是講關於賭博的。So 我會做那個媽媽，我係演嗰個母親同埋個老婆，還有那個老婆。我會做阿爸。咁佢咧會做他會做那個爸爸。我會做個女。他會做那個女兒。我做大耳窿收數嘅。他製作那個大耳窿是討債的，然後我們這個話劇會會講粵語、廣東話，呢個話劇會喺present 廣東話，所以依家我哋會開始。喂，我翻嚟啦。咁夜翻，又同邊個出去啊？好煩啊，同朋友出去唔得咩？喂，嗰啲拖鞋咧？喺呢度啊，睇唔到啊，發機嘛，真係啊！喂，啲飯你煲咗未啊？啲飯咪喺個廚房咯，自己去叮熱佢啦，冇手冇腳咁。唉。係啊，呢個星期家用啊，你仲未俾我㗎，速速講添啊，唔好兩頭忙啊！嗱，呢個星期家用啊，顧家婆，嗱你拎晒去啦。咩話？得20磅，你又拎啲錢去賭啊？嚇！死佬！賭錢？哇！你啲用心咁少，我劏咩？你唔好同我岔開話題啊！你啊賺嚟賺去得幾歲咁少錢嚇？兩樣餸咪算好咯！你做搬貨㗎冇鬼用！你睇下人哋老闆又升職啦，你仲係個搬貨仔？你有冇聽我講嘅啫？你睇下女啊啲學費越嚟越貴嚇，屋企乜嘢都要錢，樣嘢都要錢嚇。你啊，冇最顧住食嘅啫啦，有冇聽我講㗎？收聲啦，俾我正正食飯得唔得冇？哎，你走啊！你走！我冇眼睇你啊，真係死我！喂，你聽日去？好，預埋我。咁夜邊個打嚟？一定係嗰班豬朋狗友。我翻嚟啦！女老豆，阿媽我翻嚟啦！我個女翻嚟啦！女煮緊乜嘢啊？煮咗你最中意食嘅炒米粉啦！我幫你手啦。好啊！係啊，近排啊讀書讀成點啊？OK 啦，咪咁樣咯。等陣先，我先個嘢俾你睇。好啦。阿爸，你做咩啊？你搶我啲錢，上次拎完都仲未還翻俾我喎。哎呀，我都話遲啲會還啦，女。喂，用啲錢啊，爭住借嚟先啦。冇啊！喂，你數清楚啲啊！冇喂，女。喂，你做咩啊？你話拎阿女啲錢啊？嚇！你點做老豆㗎？哎呀，還下啫嘛，都未。你係俾佢啲錢去賭啊？嚇！成日都攞嚟賭錢。賭咩錢啊？都未咁大不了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啊賭輸咗錢啊，唔好同我借大耳窿添啊！如果唔係啊，我唔想整到啊，你借大耳窿係嚟咗嚟收數啊，然後啊搞到我哋家破人亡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整個家破人亡我唔愛啊！我要話佢家破人亡啊，都未咁嚴重。哎呀，我費事同你講起。激死我！
呀！你睇好朋友21點啦 ，yes 我贏，錢正啦！贏啊！又輸，有冇搞錯啊？贏咗咁多都會輸翻晒。哎呀，冇攞，喂，俾翻我，哎呀！呢位朋友，好似有啲麻煩喎。呢度大家俾面我決生攞一份過，你咩事唔怕同我講啊？有咩事大家做個朋友啊？我輸咗咁多錢，你真係會幫到我咩啊，大佬？唉，頭先嗰啲一時運氣唔好啫。咁啊，我借啲本俾你，好快會翻本噶啦。最多我計平啲息俾你啊。咁好啊，我交晒你啊。阿女啊，睇下邊個拍門啊，去開門啦！哦。誒，揾邊個啊？黃德強喺邊度？快啲死出嚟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邊個？一睇我知唔係好人啦。黃德強喺邊度？叫快啲叫佢出嚟！佢唔係啊，你走啦！走！佢還錢我咪走啦。佢欠我5萬磅，你快啲叫佢還錢啦5萬磅？我哋邊度有咁多錢啊？我哋冇錢啊！你走啦！係啦，我哋冇錢啊，走啦！冇錢？你個女生得唔錯，跟我翻去，當還啲息先啦。你想點啊？你唔好亂嚟啊！我報警㗎！報警？你以為報警我會驚你咩？不過我斯文人嚟㗎。好啦，我俾多日時間你嚇，到時唔還錢，後果自負啊！我哋走。走啊！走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嘅老公竟然早先都輸咗，去借大耳窿，依家就走上門去討債。點解我咁命苦？我前世到底作咗咩業？唔好諗啦，唔會有事㗎。哇！發生咩事啊？哎呀，你做咩啊？做咩嘢？你借大耳窿啊！依家搞到人哋走上門嚟討債啊！佢哋仲話如果冇錢還啊，要捉我哋嘅女啊，幫佢哋賺錢啊！你話依家點算好啊？冷靜啲啦，媽，坐低先啦。我唔該你啊，唔好再賭啦！再賭就係家破人亡啦！我唔該你戒賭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真係想戒低，我唔戒得啦。老豆，我喺華心會嗰度做義工，有戒賭服務㗎，你要唔要試下？華心會戒賭服務，佢真係可以幫到我咩？